泰拳喺近年嚟咧一個好受歡迎嘅運動嚟㗎。冇錯啊！咁齋見到啦啲拳套啦，同埋個沙包啦，已經覺得啦係一個好有型有格嘅運動啦。咁但係咧喺打嘅時候咧，一定咧要有個教練啦臨場指導下我哋啦。如果唔係好容易受傷㗎嘛。Vicky， 你完全唔使驚啊！因為今日咧我請咗專業嘅泰拳拳擊教練堅 Sir 咧教我哋嘅喎。歡迎堅 Sir。你睇下幾大隻。大家好。堅 Sir 你好。堅 Sir 你好。係。堅 Sir，我想問下咧，打泰拳咧要有啲乜嘢咧，可以幫助我哋咧唔好咁容易受傷㗎？咁我哋會準備拳套同埋紮手帶保護翻自己雙手嘅。咁有冇啲咩基本嘅步伐可以教下我哋啊？咁我哋首先腳趾對腳踭，腳趾對腳踭，係啦，拉開膊頭咁闊，向膊頭。係啦。咁啊，首先左腳先向外轉出去，轉。即係右腳唔轉嘅。係啦，每次轉一隻腳嘅啫。好啦，之後右腳，呢個就係學泰拳第一個基本步伐要學嘅。係啦。哦。打埋直拳啦。嗱，我哋轉左腳嘅時候，係。同時打埋左手出去。啱唔啱啊？我哋轉翻又收翻埋嚟咯喎，真係。係啦，之後右腳就右手。我有冇做錯啊？係啦。你錯晒啊！你啊，你又知？打一隻，另外嗰隻手擺翻高啲啊！點解要咁嘅？我哋要保護翻自己。哦，即係呢隻手用嚟保護自己，另外嗰隻就係攻擊嘅。咁隻手咧打幾直㗎？係咪好直好直好直？我哋手踭少少微曲。哦，係啦。手踭微曲啊！係啦，因為你即係幾曲啊？如果少少得㗎啦，因為如果可能打唔中咧，會挫親自己手踭啦。咁即係咧第一堂呢一個叫基本步伐，就配合埋呢個直，呢個叫直拳。係啦。我覺得已經準備好啦。你邊有咁快啊？你好好咁樣練習添啊！嗱，今日咧第一堂咧就唔該晒堅 Sir 教咗我哋呢個基本步伐同埋直拳，下一集咧會咧幫大家咧教第二啲嘢㗎係嘛？係啦。Thank you，堅 Sir。下集見啦！我哋繼續有堅 Sir 教我哋泰拳，不過咧喺學新嘢之前咧，等我哋咧重溫一下左右直拳先。好啦，我哋一樣前後腳。係。好啦，轉左手，轉左腳就打左手。係。轉右腳就打右手，係啦。咁我哋好似上次一樣，前後腳。咁隻手高，一個90度。90度。咁咧係啦，咁咧我哋淨係靠腰擰出去。即係隻手係完全唔喐㗎。唔喐㗎啦，淨係擰腰，一樣左腳就左手。係啦，打完收翻嚟。收翻嚟。係啦，再擰出去。哦，就係保護自己呢個。係啦，打完收翻。打完收翻。右邊一樣啦。使唔使轉腳啊？唔使轉腳，咁樣一樣轉右腳就打右手。係啦，左手擺翻高少少啊。係喎。咦，我哋今日仲學啲乜嘢啊？除咗呢個，我哋學埋上勾拳。上勾拳，好似好有氣勢啊！呢個。係啦，咁一樣。係。一個直角。直角。今次咧個膊頭可以喐埋少少啦。膊頭可以喐。一樣打左手就轉左腳，我哋向上咁樣打上去。咁呢隻手都係喺上面。係啦，一樣擺高。係啦，我哋試埋右手啦。好啊，好啊。一樣前後腳。都係唔使轉腳嘅。唔使轉腳㗎啦。係啦，向上直角。咦，咁跟住我哋學咩啊？我哋將上次嘅直拳同今日嘅勾拳組合埋一齊打啦，試下。哦，好啊。好啦，前後腳。好啦，左直拳，右直拳，左勾。左勾。上勾。係啦，4下。跟住1、2、3、4。1、2、3、4。真係要翻去練下。咁今集咧又唔該晒堅 Sir 教咗我哋咁多嘢啦，下集咧又有新招式學啦。